係呢個6月15星期日，咁呢，而家喺灘嗰度舉行緊一個 Father's Day 嘅 Car Show， 咁呢，喺拉夫堡呢度呢都好熱鬧啊！除咗星期四、六有市集之外呢，今日星期日呢都有好多車喺度擺起樹俾大家欣賞。咁我呢都順便食完嘢之後呢，出嚟呢行一行俾大家睇啦。咁啊，影下睇下，大家回味一下啲舊嘅車款啦。有冇啲新啲嘅我都唔知啊！而家未行，而家開始嗱，有埋音樂配對啦，有人彈吉他啦，係咪先？好開心啊，係咪？咁而家我行一轉俾大家睇睇下個情況係點。嗱，而家喺我眼前邊呢架車呢，都係好懷舊款㗎，但係我唔識啦，當然我影俾大家識嘅朋友欣賞下啦。哇，雙座位喎，咁呢，你睇下佢個車裏邊呢，佢擺嘢嘅地方就喺呢度啦。我諗下低係副偈嚟嘅，咁啊。我唔識欣賞，但係大家識欣賞嘅，慢慢研究下啦。咁問頂呢，我呢就會順住呢條路行一個框，咁啊睇下大家見到啲咩，自己去回味一下啦。咁一路呢都係有一啲同類型嘅車啦嚇，我都幾欣賞呢一隻車嘅。我呢，如果第時要揸車，我成日都係覺得我細粒啦，腳又唔長啦，咁呢，我就係想呢揸啲車呢就坐得高啲，個車高身啲，咁啊坐得高望得遠啊嘛。咁但係呢啲車款呢，我覺得好得意啊，係咪？一個迷你嘅巴士咁，我覺得即係單層嗰啲呢，好過癮啊，係嘛？哎呦，個車咁樣開嘅我都唔知，不過我覺得呢，佢呢啲車呢都係棍波啊！我自己 prefer 呢就係學車都好啦，揸自動波。哎呀，咁佢呢個係棍波嚟嘅，一定係啦，係咪先？喂，呢啲車都幾得意喎，可以呢，佢有矮有高嘅喎。咁就我行嚟呢邊啦，我將個鏡頭縮細啲，係啦。哇，呢個好再舊款啲㗎，係咪？哎呀，好過癮啊！我呢隻咧咁得意嘅，上邊有啲咩嚟㗎？等我後邊兜上去睇先。哇，好過癮啊！呢隻係啦。咁大家估計上面嗰個係咩嚟啊？我覺得似係喺上面愛嚟瞓覺休息嘅。咁而家我因為佢哋而家成班人坐咗喺度啊，佢自己嘅車嚟嘅，應該係咪幾開心？你睇下，全部坐晒喺度曬太陽。OK， 咁啊，好啦，我就行喺後邊睇下先啊，八卦下你睇個車籠。哇，係有蛋糕喺入邊，幾好喎！真係旅行車嗱，我八卦下人哋有啲咩餐具嗰啲嘢喺度。嗱，我離遠啲睇，我唔知啊，我覺得似係呢，佢哋休息瞓覺呢，即係去野外喺嗰度休息瞓覺啊，有個帳篷咁樣遮呢，唔會有啲蚊咬啊，係啦，啲爬蟲類動物。OK， 咁我跟住行埋去另外一邊啦，我有啲蝸牛喺度喎，我都識㗎呢個。咁啊，我唔知啊嚇，我唔識佢係咩年代啊，咩品，即係個名我知啦，個牌子，但係咩型號呢啲我唔識啦。咁啊，哇！我諗男士見到都好心花怒放。唔係我哋女士見到嗰啲靚嘅手袋啊、衫啊、鞋都心花怒放，佢哋都應該會係咯。咁因為呢，今日真係好熱鬧，好多人啊，所以呢，未必可以話令到你哋可以睇得好悅目啊。嗱，我盡影啦嚇。
啊，呢個車幾好幾好。RAM 即係咩 RAM？ 我想睇下佢咧，可唔可以裝下邊咧？我想睇啊，好有想像力咁樣諗下，但係佢閂晒所有嘢，我睇唔到喎。呢個有個樓梯爬上頂嘅喎，爬上頂做咩啊？擠嘢，得意喎呢個車，係嘛 ？OK 啊，都係遮住晒，睇唔到。哇！呢個車咁型嘅，好保暖喎。Hi。Ooh. Can twist? Yeah, they turn around, yeah. Yeah, I'm YouTuber. I want to make all videos. Oh, right. Wonderful. So I want to look inside. 嗱，我會徵求呢個人咧，俾我上去影幅相嘅，稍後再俾大家睇下。剛剛咧就同咗阿 Phil 咧傾完偈啦，咁咧佢嘅車佢真係好中意 Snoopy 㗎，佢話佢買呢個車嘅時候咧係5年前買㗎，係4000磅左右㗎咋，咁所有咧佢嘅車所有嘅 decoration 啦，都係自己整㗎，嗰啲窗簾布啊 Snoopy 啊，好多嘢嗱個台面都係 Snoopy 㗎，係咪？咁咧 ，and then 咧，我頭先咧淨係掛住影座位同埋佢 show 個呢度有杯床㗎，佢都係好中意整咗好多窗簾布，好靚啊，係嘛？好好啊 ，Phil 真係。Hello Phil，would you mind twist again？ OK， 哇！嗱呢架車咧，佢可以 twist 嘅。咁我可以 twist 翻過嚟咧，喺呢度個 table and chair 去 sharing 食嘢啦，你個家庭嘅聚會啦。咁阿 Phil 好人啊，去俾我上車影相啦，同埋咩 ？Phil say hello to everybody, subscribe. Thank you. Phil. So he helped me to take this video and show us the all everything. So I'm happy to see you in England. Okay. So thank you very much. Thank you. And we can take good photo in here. Okay, bye. Bye. Oh, Snoopy in here. 佢同我條褲一樣啊，有 Snoopy 啊。It's everywhere. Your favorite. Yeah. My favourite. Thank you, Phil. Have a nice day. 佢好好啊，佢俾我上車影相，佢都係一個 Snoopy 迷啊。咁我唔係嘅，不過我中意啲卡通嘢啫。好多謝佢俾我拍片啊！
呢一款車呢，佢都幾得意㗎，幾特別啊！佢可以呢做到好似一間屋裏邊有櫃啦，有台有凳咁樣啊，係咪好特別啊？哇，幾方便喎嚇！呢個喺前邊兩個停低部車，跟住就可以直接喺個車，唔使落車啊！如果落大雨嘅時候，就喺個車前邊行翻過嚟就可以啦。同埋呢，佢應該呢，我影一影佢後邊先，佢應該都可以擺到幾多嘢，同埋呢，可以瞓覺都得喎。不過就可能唔夠長，你成個人可能將呢一個嘢呢反翻低都瞓到。OK， 幾靚啊！嗬。好啦，今日嘅介紹睇所有嘅車嘅展覽呢睇完啦，咁就大家有冇心目中見到邊啲車款自己中意啊？想像下自己擁有都幾好啊！咁啊好啦，咁今日拍到呢度為止啦，咁就我盡快剪好條片，跟住俾大家睇。咁亦都好多謝呢，今日有個車主阿 Phil 呢，俾我影佢個車籠啦，好中意 Snoopy。咁啱我自己呢，就條褲着住係 Snoopy 啦，大家再睇多次，係咪啊？我唔係專登㗎，我就係咁啱得咁巧。我其實冇懷疑佢係咪中意 Snoopy 嘅，但係我覺得入邊嘅車籠好特別，佢又坐咗喺入邊，所以我同佢傾偈。我話你介唔介意俾我影下你個車籠？介唔介意呢？我問你啲問題，同埋俾我拍下啲相打下卡。咁佢亦都好 nice 咁樣呢，俾我影咗啦。咁我應承咗佢啦，我話我剪好咗條片呢，就會 show 俾你睇你頭先俾我影嘅相啦，你嘅車嘅所有嘢啦咁樣。佢話哎呀好怕醜啊！我話唔緊要啦，如果你唔中意嘅我就hidden 咗你個樣啦咁樣。佢話唔緊要，講笑啫咁樣。哦，好 nice 啊！咁啊，我都好多謝佢幫助啦，等我條片更加豐富咯拍得。咁就好啦，真係拍到呢度，快啲翻屋企剪好條片俾大家睇。咁下次見啦，拜拜。